大家好，我係 Abel 啊。嗱 ，Bulgari 咧喺2014年嘅 Baselworld 嗰度咧就推出咗一款新錶，叫做 Otto Finissimo。嗱，喺過去嗰10幾年裏邊咧 ，Otto Finissimo 咧就發展成為 Bulgari 其中一個最標誌性嘅錶款啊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啊 ，Bulgari 係一個好出名嘅意大利嘅珠寶品牌。原來佢哋做錶咧都係非常之叻嘅。嗱，佢哋喺第一次推出呢個 Otto Finissimo 嘅時候咧，就已經 break 咗一個世界紀錄，推出咗一款1.95毫米咁薄嘅陀飛輪腕錶。咁接住嗰10幾年裏邊咧，佢哋最少係做咗10個世界紀錄，全部都係超薄嘅世界紀錄嚟嘅。當中就包括咗有3問啦，有計時錶加兩地時間啦，亦都有陀飛輪加計時錶啦，甚至有萬年曆。仲加細嘅咧就係曾經做過一個1.7毫米咁薄，但係擁有天文台認證嘅腕錶嘅。嗱，雖然 Otto Finissimo 係咁薄，但係佢嗰個錶殼咧嘅設計咧係非常之多 feature 嘅。嗱，佢嗰個 bezel 錶圈咧就已經有2個 layer 㗎啦，其中一浸咧就係8角形嘅，而另外一層咧就係圓形嘅。嗰個錶殼咧基本上咧係一個方形嘅錶殼嚟嘅，但係咧佢有好多嘅斜角面，而嗰個內圈咧又係8角形嘅。咁所以望落去咧係非常之豐富，同埋你睇一眼咧就唔會忘記呢個 design 㗎啦。過去咧 Otto Finissimo 咧個 size 咧都係比較大嘅 ，depends 你係用咩功能啦。佢哋嘅 size 分別係40啦、42啦，又或者係43毫米嘅直徑。嗱，唔係每一個人咧都可以駕馭得到一隻超薄嘅腕錶，但係嗰個錶殼嘅直徑咧係比較大啲嘅。尤其是如果你個手腕唔夠粗嘅話咧，就可能戴上去咧就唔係咁適合啦。咁所以市場上邊咧就有好多聲音係想要求 Bulgari 可唔可以俾我哋一隻細啲咁多嘅 Otto Finissimo 啊？咁嚟到2026年咧 ，Bulgari 終於咧都俾到我哋一個答案啦，就推出咗一隻全新嘅37毫米直徑嘅 Otto Finissimo。嗱，呢隻新錶咧用咗3年去開發㗎，咁啊除咗嗰個950鉑金嘅微型擺陀之外咧，全部嘅零部件咧都係全新嘅設計嚟嘅，所以 Bulgari 咧就叫呢款新嘅37毫米直徑嘅 Otto Finissimo 咧係一個新篇章，而唔係只係將嗰個 case size 係減低咗。嗱，最近咧 Bulgari 咧就喺香港舉辦咗一場叫做 Arc of Time 嘅錶友活動。咁佢哋嘅鐘錶部嘅董事總經理阿 Mr. Jonathan Brimbaum 咧就嚟到香港，咁我哋有機會同佢坐低咧就傾咗好耐，關於呢隻新錶嘅細節。嗱，呢隻新錶因為嗰個機芯啦、錶殼啦同埋嗰個錶鏈全部都係新嘅，等我哋逐樣睇下佢哋嘅特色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先睇下嗰個 movement 啦，因為佢係嗰個腕錶嘅心臟啊嘛。嗱，呢個機芯編號咧叫做 BVF100，係一個3個赫茲嘅自動上鏈機芯，就用咗一個950鉑金嘅微型擺陀嘅。嗰個機芯咧比起以前嗰個舊嘅 version 嘅機芯係細咗啲，因為嗰個錶殼細咗啊嘛。嗱，但係佢個厚度咧就稍稍增加咗0.12毫米嘅。不過呢個增加嘅0.12毫米咧都俾翻一個好消息我哋嘅，因為佢嗰個動力儲備咧，而家係可以做到72個鐘頭，比起以前咧係多咗20%嘅，係完全 qualify 作為一隻 cross weekend 嘅腕錶。即係話，如果你星期5放低隻錶，禮拜1戴翻上手嘅時候咧，佢仍然係行得好好，唔使調校嘅。但係最令到我覺得 impress 嘅咧，就係佢嗰個機芯嘅日內瓦波紋嘅雕刻，因為大部分嘅日內瓦嘅波紋嘅雕刻咧，都係一係垂直，一係咧就係平衡嘅。咁但係今次咧，佢哋嘅設計咧係將呢啲日內瓦波紋咧由嗰個平衡擺輪嗰度作為軸心，然後咧就向外咧就係去擴散。咁俾我哋睇到咧就好似一個太陽嘅放射紋咁樣，係非常之靚嘅。嗱，等我哋睇下個錶殼啦。咁啊，呢個37毫米嘅錶殼咧，就好多朋友都會問，點解唔係36毫米，唔係38毫米，要係37毫米呢？原來咧佢哋做咗好多測試嘅。嗱，36毫米咧就覺得係太細啦，而38毫米咧就太靠近40毫米嗰個 version。咁啊，37毫米咧就啱啱好去配合翻嗰個6.45毫米嘅厚度，因為錶殼最緊要就係嗰個比例，個比例合適咧，戴得又舒服，望落去咧又會靚仔嘅。Mr. Brimbaum 咧就
就話俾我哋聽，呢一個錶殼嘅設計厚咗啲咁多呢係有原因嘅。首先呢係為咗嗰個佩戴嘅舒適性，因為整體配合呢，佢哋做咗好多嘅測試，咁啊俾好多唔同嘅手腕嘅 size 嘅朋友戴過呢啲咁嘅試驗款式，咁啊最後 find out 到37毫米嘅直徑配呢個6.45毫米嘅厚度呢，係最多人覺得係最舒服嘅。咁啊第二個原因呢，因為呢個 Bulgari 呢係一個好出名嘅珠寶品牌啊嘛，當然要留翻一啲空間，將來呢係可以為呢款腕錶呢加一寶石嘅鑲嵌，甚至呢係可以將個錶面呢係做成一啲 stone dial，好似黑瑪瑙啊、青金石啊、孔雀石啊，或者甚至隕石咁樣樣。咁啊，所以呢個增加咗少少嘅厚度呢，就可以俾到所有呢啲嘅可能啦。第一次 launch 嘅37毫米 Otto Finissimo 呢，係有3個 version 嘅。第一個 version 咧就係做咗噴砂效果嘅鈦合金，而第二個 version 咧就係做咗拋光同埋拉絲打磨嘅鈦合金，而第三個 version 咧係最近好流行好 warm 嘅 color 18K 嘅黃金。嗱，嗰個錶鏈咧亦都係全新設計嘅，佢哋嘅 link 嘅闊度咧係為咗配合呢個新嘅錶殼嘅 size 而去製作嘅，咁啊所以整體望落去咧係非常之流暢啦，好一體化啦，戴上手上面嘅感覺咧個比例咧亦都係好合適嘅。咁而最重要嘅一點咧就係呢個新嘅錶鏈咧係多咗一個 double pusher 嘅。就係喺佢嗰個開關嗰度咧，而家咧係用呢個按鈕係去開關，咁啊比起之前嗰個設計咧係更加容易開關啦，同埋係佩戴得更加舒服。另外一個細節咧就係條錶鏈咧有個 middle link， 即係話嗰個中間咧有一個細格嘅。咁呢個 middle link 咧喺舊嘅 bracelet 係冇嘅喎，咁係愛嚟做咩嘅咧？原來咧佢哋咧亦都係為咗將來一啲唔同嘅設計咧係鋪路嘅喎，例如咧係可以做一啲金鋼嘅款式啦，又或者係做一啲兩種唔同嘅物料嘅 bracelets， 或者係嗰個錶殼嘅款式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將來嗰個可能咧真係有好多好多嘅，唔怪得咧 Bulgari 咧就話呢個37毫米嘅 Otto Finissimo 咧就係一個新嘅篇章，係遠遠超出於一個只係 reduce 咗嗰個 case size 嘅一款腕錶。嗱，你對於款新錶有咩睇法呢？喺評論區嗰度話俾我哋聽啊！今個 video 嘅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個 video 嘅時候再見，拜拜。